我有一次喺韓國啦旅行搭地鐵，我上車咁啊個男人落車一下咁樣擁落我度，就推開咗我。我心諗話你唔係啊，咁冇禮貌嘅你呢個人。韓國男人原來咁冇禮貌對女性㗎，完全係好似透明當你透明咁樣咁撞過嚟咁樣，一句唔好意思都唔會有，一個眼神都唔會俾你。即係我直頭覺得呢啲就真係大男人啦，即係得罪講句，我覺得大男人就係唔需要理會你感受，唔需要同你講任何嘅 say sorry 啊，得佢嘅世界係佢主宰住嘅嚇，喺佢眼前咧，你所有嘢阻住佢嘅嚇，甚至乎最好你聽佢話，即係喺我眼中大男人就係佢要控制住你啦，支配住你啦。就最好就佢話一，你唔好話二啦，你係一個小女人嚟㗎啫，記住喺我嘅認知裏邊，大男人基本上就係佢要支配住你。咁我就原來我揾嗰個唔係叫大男人咯，係應該用第二啲形容詞，我要嘅男人咯。好似頭先我講嗰個韓國大叔咁樣，佢直頭根本我覺得唔好話尊重女性，佢唔尊重人啊！即係喺佢心目中裏邊，佢得佢自己眼中，係得佢自己。但係當可能佢遇到一啲男人同男人世界嗰陣時，佢係咪真係咁大男人做到佢嘅事出嚟呢？你喺屋企做你嘅大男人，去支配住你隔離個女人啊，可能個女人如果真係俾你支配到嘅，就覺得你好叻啊！哎呀，老公你好叻啊！哎呀，你好，我即係聽晒你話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下下都俾你咁樣支配住嘅，咁嗰個女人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微弱嗰個小女人啦，完全啲思考能力啊、主觀性都冇噶啦。但係相信而家好多出嚟都要大家女人都出嚟做嘢噶啦，有自己嘅個性，有自己嘅能力。咁公一份婆一份嘅啦嘛，大家都除非佢真係喺屋企湊仔照顧仔女咁。基本上可能真係焗住就聽你話，但係我都有啲朋友唔會話就咁林姐姐咁樣聽自己個老公話晒事咯。